哋平時買茯苓咧，我哋咁樣吸收咧係好難吸收嘅。茯苓係咁嘅。哇，一粒一粒，你可能煲嘅話都煲唔爛嘅，煲唔碎係咪？煲唔爛嘅，煲唔碎係咪？我哋嘅茯苓，冇錯。咁我哋呢個咧叫即係你今日先至煲完，冇出聲。但係我哋呢個茯苓卷咧，我哋呢個係真正嘅茯苓卷啊！我哋嘅茯苓卷咧，佢有咩好咧？我哋煲完啊，好似我哋煲完我哋嘅淮山啊、百合啊、麥冬啊，我哋加埋煲完之後咧，我哋後下啲茯苓卷，我哋可以剝碎晒佢，係剝碎晒佢低落去後下，一條就夠噶啦。如果你去濕嘅。一條就咁啊！好似我哋啲脾胃一般啊，瞓得唔好啊，好多痰啊，啲免疫力低啊，嗱，我哋就咁煲完佢，然之後皮膚痕都得㗎，全部碎晒，溶晒喺下邊㗎啦已經，用晒所有嘅茯苓多糖啊、茯苓乜嘢啊，已經係用晒茯苓多糖係可以煲晒出嚟啦，可以即係呢啲即係嘅話咧，更加好吸收，因為佢碎咗，溶晒喺啲水入睇邊。清楚未啊？容易煲出嚟啊！如果你係嗰啲茯苓塊嘅話，可能你啲精華係煲好耐，你煲佢2個鐘可能都煲唔出嚟咯。係啊，但係我哋而家呢啲全部佢可以食埋佢嘅喎。係啊，搞下佢。粒同卷有咩區別咧？因為我哋而家佢係卷嘅話咧，佢可以整到碎晒，佢更加好咁樣，即係佢個水啊更加好接觸出嚟嘅話咧，佢更加好煲出佢嘅營養出嚟，明唔明？煲咗出嚟嘅話，因為我哋主要都係吸收佢嘅營養。即係我哋一條啊，我哋平時一粒粒咧，佢用唔到㗎。但係咧，我哋呢個咧，你睇清楚，你睇清楚我哋個茯苓卷，佢可以咁樣，我哋一次煲一條就得㗎啦。係一條差唔多夠㗎啦煲好嘢嘅時候係咪？你後下煲好之後咧，我哋放一條，然之後10幾分鐘到啦，煲10零分鐘咧，我哋就可以健脾啦，去某濕啦，低啲赤小豆落去啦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哋買茯苓，你都知道我買茯苓咧，我係要幾錢斤咧？要80蚊斤嘅。咁今日我哋咁多嘅茯苓，我哋只要咧濕毒嘅時候咧，我哋放一架；濕毒嘅時候放一支就得㗎啦。嗱，係工藝同埋食法唔一樣啊！冇錯，差唔多嘅。因為呢啲係刨出嚟㗎嘛，成片刨出嚟㗎嘛。口裝嚟嘅。咁我呢個咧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咧呢個係福利品嚟嘅。咁今日咧我哋嘅茯苓卷咧係600克一盒，即係1斤啊，1斤2兩啊，1斤2兩。咁佢要88蚊嘅，88蚊我都唔使啦。阿 Coco 平20蚊啦，因為再接近尾聲啦。我哋呢個冇庫存啊，我已經做好晒冇個庫存噶啦。咁咧就放20單出嚟，真係得20單。你話屋企需要去濕嘅，需要茯苓嘅，我哋要呢個好唔好？仲有平時我哋水腫腫比較多嘅都可以用佢嚟煲水。嚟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得20份咋嚇？得聽夠咗啦20份咋？嗱，佢用濕疹都得㗎。佢話佢用破壁機去打爛去飲，唔需要噶啦。呢個係直接碾碎佢，跟住煲嘅話就已經係溶晒喺啲水入邊嘅。係啊，直接去濕噶啦。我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1、2、3，上車。真係啱晒啦。得20份，咁所以直播間話我要去濕嘅，我要食下我哋呢個茯苓卷嘅，咁你就嗱諗咧就試落去。係因為喺廣東嚟講嘅話，我哋大家好多人都話自己有濕氣嘅，所以我哋就係要去濕。我哋廣東人剩咧，翻16份啊，而家一年4季都喺度都要濕做鬥爭嘅特別係我哋而家春天嘅啦，佢就嚟翻潮噶啦。冇錯。潮去也潮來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係即係當你咧翻潮嘅時候咧，你個神周身立滯滯嘅、懶惰惰嘅，乜閪都唔想做，乜閪都唔想喐嘅，你就可以試下我哋呢個茯苓卷啦。係成日覺得個身黐立立嘅嗰啲，就係因為我哋嗰啲濕氣氣。經常揸車開空調嗰啲朋友都係咁樣嘅，因為空調吹得多咧，我哋身體咧都要發生一啲變化嘅各位。唔係啊，其實喺廣東嚟講，大家都會話自己會有濕氣氣。係咯，都係要。就算咧，係啦，特別好似就算我哋出去飲涼茶咧，有一種涼茶味叫做夏桑菊嘅，係夏桑菊都要放佢嘅。佢好多嘢都放㗎，我同你係啊講呢個你經常煲水就得㗎啦。你濕氣重你就乜嘢㗎啦。